今日係8月9號，依家咧嚟睇一套正喺度裝修中嘅房。呢個大門嘅話可以睇到全部咧都係換咗新嘅。咁花園呢度咧有啲亂哦，因為花園嗰度咧佢仲未裝到嘅。我哋依家入屋睇下。海白灣畔嘅呢間聯排別墅咧，依家仲喺度裝修中嘅，大概仲要1個月咧先可以裝修完成。咁依家嘅話咧就睇得翻嗰個牆咧仲未線嘅，花園個地板咧都已經鋪好咗啦。呢邊咧係南向嘅，樓梯呢度咧已經全部都鋪完成啦。2樓呢度2間房，1個洗手間。3樓個主人房咧比較大，南北對流個空間，而且3樓呢度咧自己出去咧仲有一個私人露台。呢間聯排別墅咧大概要1個月先可以完成嘅。依家裝修咧比較亂，但係咧房就係咁樣啦。裝修咧都要一步一步嚟先可以裝修完美嘅。咁樣後續咧佢裝修嘅情況再同大家更新。